劈咯咁樣咯。咁又唔好我都話其實叫佢去張 Sir 嗰邊玩，張 Sir 嗰邊可能進步得誒，要去練波，要練波咯，唔練波爭好遠㗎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佢肯打後防，基本上前嗰幾個佢哋都自己有佢唔會翻嚟防守啊，就係靠文博一個咯。但佢一俾人包啊，大佬。係都係㗎。所以佢而家張 Sir 嗰邊集中都係佢哋嗰個年份，即係114嗰班。都係㗎，係嗰班仔。都係嗰幾個咯，又係。係啊，主力嗰度。有時都係唔 fair 㗎，但係都係要俾其他人㗎啦，要拉翻。就係過雲雨嚟嘅。
搞掂。